第5章飛針刺穴，口吐白沫。兄妹兩個返到屋企，吳薇嘅情緒好咗啲，佢先至將件事嘅經過講咗一次。原來佢去揾同學玩，半路突然俾人從後面掩住個嘴，之後就乜都唔知啦。頭先如果唔係吳北及時趕到，後果真係唔堪設想。張麗仲未知吳薇嘅經歷，佢準備好午餐，整咗4餸1湯。佢手勢好好，唐子怡讚不絕口。食到一半飯，唐子怡開始扮可憐，一時話租唔起屋無家可歸，一時又話出面壞人多。張麗一聽即刻心軟，話我屋企仲有間房空置，子怡你以後就住我度啦，咁樣食飯都方便啲。吳北連忙話咁要交租㗎？交咩租啊？張麗狠狠瞪咗吳北一眼，人哋女仔人家喺外面生活唔容易㗎。唐子怡一臉感激，伯母你真好，把口咁甜，討人歡心。吳北嘅說話完全冇用，只能默默咁扒飯。食完飯，吳北拎咗張銀行卡交俾張麗，媽，入面有幾十萬，係我喺監獄炒股賺嘅，你拎住啦。張麗嚇咗一跳，之前吳北已經寄咗唔少錢翻屋企，點解又俾幾十萬？不過佢都好開心，炒股賺到咁多錢，證明個仔聰明。佢笑住話：好啊，媽同你儲起佢，留返娶老婆用。講完，佢意味深長咁望咗唐子怡一眼。唐子怡同吳薇去洗碗，兩個人喺度細細聲講悄悄話。張麗收拾張台，突然微微皺眉，伸手按住個胃。吳北連忙問：媽，你點啊？唔舒服啊？張麗擺擺手，冇事，老胃病啫。吳北唔放心，開咗維度之眼睇，一睇之下，佢頓時一驚，張麗個胃幽門部位居然有一片癌變區域。雖然震驚，但佢冇被嚇親，以佢而家嘅醫術，足以醫好胃癌。不過佢冇同張麗講呢件事，只係話：媽，我喺監獄學咗醫術，等陣同你醫下。張麗笑住話：好啊。等張麗忙完，吳北開始同佢治療。佢先針灸，然後騎電單車去藥房執咗幾包藥返嚟煲。癌症要慢慢醫，除咗針灸之外，仲要食藥。另外佢仲要用真氣幫張麗打通經脈。佢全力治療，轉眼就到下晝。啱啱俾張麗飲完藥，出面突然人聲嘈雜，吳北連忙出門口睇。佢發現朝早班人又出現，居然繼續拆佢屋企幅牆。見佢出嚟睇，班人仲狠狠咁瞪咗佢幾眼，好似話你條友仔乖乖地，唔係就要你好漢。吳北抱住雙手，冷冷咁話：我講過呢棵槐樹有靈，係我哋屋企嘅保家仙，你哋拆我屋企，小心槐樹先揾你哋麻煩。聽佢咁講，班人心裏面都打咗個突。要知道滿松府幾個仲喺醫院瞓緊，到而家都未恢復正常。但轉頭諗諗，又覺得吳北嚇佢哋啫，保家仙佢哋知，但邊有咩槐樹仙啊，根本係吹水。於是佢哋唔理吳北，繼續拆吳北屋企幅牆。其中一個人一錘打落去，突然啊一聲，成個人抽搐，口吐白沫，症狀同之前滿松府一模一樣。吳北直搖頭，話：睇下我屋企槐樹仙又發威啦，你哋仲唔送佢去醫院？班人又驚又怕，連工具都唔要，拉埋嗰個人就去醫院，嚟得快，走得更快。四圍睇熱鬧嘅鄰居個個都好驚訝，難道槐樹仙真係靈驗？冇幾耐，居然有人拎香爐嚟，跪喺槐樹前面叩拜，口一筆唔知祈求緊咩。吳北都唔理佢哋。到咗夜晚，佢繼續同阿媽治療，然後俾佢飲完湯藥返房休息。唐子怡一早就走咗返房，都唔知做緊咩。吳北懶得理佢。吳薇喺書房做功課，佢成績好好，喺高手雲集嘅縣一中一直保持頭20名，比吳北當年勁好多。吳北入咗書房，坐埋一邊睇妹做功課。吳薇都起個嘴話：哥，你唔好睇住啦，我快頂唔順啦。吳北微微笑話：小薇，哥學咗種按摩手法，可以令你個人聰明啲，想唔想試下？吳薇即刻瞪大對眼：哥，真㗎？哥幾時呃過你？吳北伸出10隻手指，催佢。快啲啦，等我試下先。吓，你拎我做實驗嗎？我唔制。吳薇即刻嚴詞拒絕。玩咗一陣，佢最後都乖乖配合，由得吳北喺個頭度按嚟按去。吳北唔係亂按，佢呢種手法係用體內嘅元黃真氣打通吳薇腦裏面嘅微小經絡。呢種手法一定要配合維度之眼先做到，如果唔係好易出錯，導致好嚴重嘅後果。佢冇呃吳薇。打通大腦經絡真係可以令人聰明啲，令思維更加敏捷。吳北係寵妹狂魔，而家有咗特別技能，
第一時間就想幫佢提升成績。心諗以吳薇嘅底子，再加埋佢嘅幫助，攞個全省狀元都唔出奇啦。吳薇一開始以為吳北講笑，但冇幾耐佢就覺得個腦清醒無比，精神旺盛，個人仲好舒服。哥，太神奇啦！你呢種按摩同邊個學㗎？佢好驚訝咁問。